哇，陰公喎！大家睇下呢條人龍，一路排到去南潮街門口咁就。疫情下我企喺呢個南方劇院門口試試佢啦嚇，萬都諗唔到我有今日啦嚇。刮這裡哈，中獎號碼，上面都刮掉，上面就全部刮掉。金磚這裡。哦，那最多他會中多少錢呢？哇！咁快又買咗個餅啦嚇。招牌牛肉餅啊，大家又估下幾錢啊 ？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我而家所在位置係羽武街後邊啊。咁咧喺我正前方咧就會過到去起義路嘅。咁啊，今集嘅影片咧，我會帶大家去北京路行下。咁啊，眾所周知，因為疫情嘅原因咧，好多地方都已經停止咗堂食㗎啦。咁啊，今日咧就應該會帶大家去北京路啊、匯福東路嗰啲小食街嗰邊行下，揾啲好嘢食下嘅。咁嗱，正前方咧就係動漫星城啦。我哋咧會喺呢度過馬路嚇，過去驗個核酸先。係啊，我今日仲未驗核酸啊。嗱，呢個鐘數咧11:43。據說今日中午咧係驗到點半鐘嘅。啱先我經過公安局對面嗰度咧，亦都見到大排長龍啦。咁啊，至於食咩咧，就到時再算，驗咗核酸再講。大家睇下路面啊，呢度中山5、中山4交界啦，換咗往事咧，好少會咁少車啊。到依家可能始終疫情係有影響咧，餐廳唔俾開啊，咁大家又走晒去驗核酸咯喎。咁所以咧，其實人並唔係太多。廣州起義路前邊排隊驗核酸啦喂！哇，陰公喎！大家睇下呢條人龍，一路排到去南潮街門口咁滯喎，真係誇張！啱先我係啱做完直播嘅，我喺海珠區翻過嚟嘅，喺嗰邊見到咧有唔少檢驗核酸嘅地方咧，都唔係太多人啊。咁我冇嚟嘅，又揸翻車翻過去對面㗎係嘛？咁啊只能喺度驗啦嚇。我見到啲市民行得都幾快嘅，應該都唔算等好耐。大家睇下幾快喎，10鬆啲分鐘就搞掂咯喎。咁我哋又可以繼續後邊嘅行程啦，又可以叉好電。我咧就決定從西湖路呢度進入去嘅，一直往前行就去到北京路噶啦。好多餐廳咧都主力將啲生意擺晒喺外賣訂單上邊，咁啊有得做好過冇得做嘅嚇。暫時感覺上咧都 OK 熱鬧嘅。我當然啦，去到北京路再講。譬如面前呢檔咁咧，以前我成日喺度食嘅，而家冇咗外賣就不必啦嚇。佢啲蒸飯幾好啊，雞足都唔錯。好，咁我哋繼續往前行。西湖路我哋唔行啦，我哋可能會喺呢度往左轉，先同大家立北京路係咩樣先啦，睇下疫情下啲北京路係點樣樣。嚟到咧就見到有一間我一直想食㗎啦，不過辣嘅我唔知我隻腳頂唔頂得順啊，過去望望先，睇下要唔要排隊。嗱，今日嘅嘢食咧都係以小食為主啊，平時好少會食嘅，不如今日就試試佢啊！呢個包讚椰包子，睇下佢細份有幾細啊，試少少試下味都係唔錯嘅。不辣嘅川香滷味藤椒雞肉、川辣麻辣粟米火鍋，好多選擇喎。香菇我唔食，藤椒雞肉睇下有好多都係好辣嘅，不如就川味麻辣啦。話咁快買咗一份16蚊，咁啊川味麻辣小籠包。另外咧就話大概等5分鐘就得㗎啦。咁啊一於今日試試佢啊！呢啲碗就平時咧好少會試嘅，就趁今日等咗大概5分鐘到啦。咁啊啲包就嚟咗啦。淨係睇個表面咧就真係要退貨㗎啦。即係不過有啲嘢咧唔能夠睇表面嘅，因為我都未食。呢度係16蚊，咁就有2件酸蘿蔔定唔知辣蘿蔔啦，試試佢啦。但係疫情下我企喺呢個南方劇院門口試試佢啦嚇。萬都諗唔到我有今日啦嚇！先嚟試一粒黑嘢懟落口先，希望呢啲唔會爆汁啊嚇！嗱，而佢係現蒸嘅，所以咧等得時間有少少耐。睇過哇！咁佢外表咧就真係似外邊3蚊雞一個嗰啲小籠包嘅，冇任何分別嘅。
但係裏邊嗰啲餡料咧就 OK 多嘅。食咗一小段時間係辣嘅。都係一路行一路食啦。講下裏邊啲餡料啊，係精緻過平時我哋去食嗰啲3蚊雞小籠包嘅，係大粒過嘅。但係你話差距大唔大咧？可能我唔識欣賞啦。又或者好似之前嗰啲小朋友嘢咁啊，我後生10年啦，唔好20年，應該會幾中意嘅。以我咁樣一個阿叔嚟評價嘅話咧，8蚊啦，8蚊真係夠喎。咁16蚊好似有少少貴嘅，我好少咁樣評價嘅，可能真係唔係好啱我食。即係正如你叫在座咁多位觀眾整包薯片，可能我女嘅年紀咧好中意食，但係你哋唔會中意，差唔多係咁上下啦。咁啊，今次叫試過啦嚇，繼續食，試多粒一嘢抌落口睇下會點啊！嗱，首先咧，食佢咧，你唔需要驚話爆汁嘅。嗱，啱先就話俾我唔覺意都開咗啫。先頭食嘅第二日咧，我係好小心咁嘅。咁佢皮係厚，但係咧就冇爆汁咯嚇，又唔算太辣嘅，唔算話非常辣嘅。啱先咧，我落單嗰陣已經小心翼翼嘅啦，因為大佬啊，如果佢好正宗嗰啲四川人嗰啲好辣嘅，點頂得順？因為我接受得到嘅程度。嗱，跟住咧整件鹹酸又睇係咩？辣嘅，係辣嘅，都係可以接受到嗰種程度嘅。咁啊，佢仲有種辣汁可以再加嘅。我問過嗰個收銀嗰個姐姐，佢話：你都係最好唔好落嘅咁樣。佢睇小我。後段會再辣啲嘅，幾過癮嘅。如果唔夠辣嘅話，加埋個鹹酸唔錯。嗱，我繼續食啦。而家慢慢行過去北京路中山5路入口嗰度啊！嗱，我食飽飽啦，講下優點啦。始終佢係一個小食嚟嘅。如果你作為一個遊客咧，你嚟到北京路，你唔可能話你食嗰個大餐，跟住飽咗，咁你品嚐唔到呢種美食嘅。都多美食㗎，老實講。咁你食少少，試下味又幾好喎。尤其咧，如果你係嚟自好遠嘅地方，你一定要食辣先至過癮嘅。可以試試嚇，佢唔算話會令到你好飽。如果係我女咧，應該 OK 中意嘅。好，咁啊食完就講下路面嘅狀況啦。前邊往右轉應該係大馬站啊。睇見路面真係幾冷清，老實啦。因為無他嘅，喺廣大路附近咧有一個病例。等陣可能我哋玩完北京路再過去同大家睇下嚇。咁喺呢度咧轉去大馬站，我哋繼續往前行。去北京路睇睇，嚟到呢度我又醒起一樣嘢，作為平時咧有堂食嘅日子咧，我係斷然唔會去試嘅。我想食雪糕啊，係啊！一來啱先食完一辣嘢，二來嗰個雪糕好似都幾過癮喎，去睇睇佢。嗱，大馬站隔離呢個商場啊，新起嘅，都有一段時間啦嚇。但係咧，佢有啲咁樣違規住咧，好有可能佢一係就係工作人員冇及時驗核酸，第二個咧就係有病例去過就係呢兩個原因啦。咁再嚟六福珠寶啦，堅嘢係唔同嘅。始終咧北京路呢度堅嘢係特別多嘅就唔似話去到其他地方賣錶㗎啦。前面新聞路啦，左邊就新大新，真係幾冷清喎，老實啦。再嚟仲有呢度咧有個京寶餐廳嘅，而家唔知仲有冇做嘅，可能連外賣都冇做啊。以前細個嘅時候咧，同老豆嚟呢度行北京路咧，就唔知點解要同佢嚟行北京路啊。呢度係食餃子嘅，不過好似大門緊閉啦，或者我直頭執埋粒都似嘅，不得而知啊，不得而知。隔離閘馬齋。咁另外咧，如果講到再要想揾啲小食，其實咧對面仲有味珍香都係唔錯，不過價錢就肯定係好誇張啊！現烤豬肉喎唔知咧有冇機會試試咧？嗱，至於呢邊咧，全部都係做小朋友生意賣童裝呢啲唔係童裝嚟嘅前邊係冰糖葫蘆冰糖葫蘆唔啱喎，再前邊仲有蓮香樓添㗎。你作為遊客嚟到廣州咁計北京路。都想買啲手信喎，大佬你唔好行到咁遠㗎嘛，係咪？呢個都係一個唔錯選擇。始終連鎖經營咧，佢唔會話，我北京路嗰啲特別貴嘅，係嘛？好，廢話少講，我哋嚟到建文門口啦。
北京路，喂真係幾冷清喎！嗱，老老實實啦，一係一，二係二，係嘛？冇晒人嘅喎，死啦！前邊唔知小食街多唔多人咧？我估應該 OK 嘅，行咗再講。大家睇下，又係可以喺度踩單車，呢度唔可以揸車嘅，踩單車揸到條蛇咁啦嚇。始終咧，而家咧淨係得翻天河區係可以堂食嘅啫。咁啊今日我都諗過要唔要去天河區嘅，咁啊我又驚到死多人，咁可能留翻下星期啦，揾日中午過去試試佢咯嚇。你睇下全部都係冇人嘅，同我上一次過嚟對比啊嚇，真係爭得比較遠喎嗱，我啱先咧就話諗住嚟呢度買雪糕食噶啦，關埋門，咁冇辦法啦嚇。行下先啦，或者去前邊買奶茶飲啦嚇。係啊，今日專門做啲平時冇堂食嗰啲嘢食㗎嚇，都係呢啲㗎啦。哇，北京路咧真係算得上冷冷清清啊嚇。今日係星期五嚟㗎，如果換着往時嘅話咧，尤其而家天氣涼爽咗啊，應該係會好多人㗎啦。咁啊，疫情之下就大受影響啦嚇，呢個都唔需要再講㗎啦。嗱，新華書店啊，一樣係開住門啦，彩之林啦，隔離又係新華書店嘅。而燕塘牛奶啊，繼續經營啊，梗係一國企嚟㗎嘛，係咪先？唔同嘅，咁啊廣百亦是如此啊。不過咧，應該係需要24小時核酸陰性報告先至可以入得到去嘅咯，應該係嘅。哇！隔離呢個 band 仲做緊生意喎，真係諗唔到。不過咧，佢哋門面好似越縮越細啦。既然講得話今日過嚟北京路咧，我哋做遊客啦，不如又做下平時遊客會做嗰啲嘢啦。10蚊買一張啊，睇下我哋會有啲咩結果啊！彩票平時咧，就算北京路啊再少人咧，呢度都係排滿隊嘅。10蚊雞嚇，中咗大獎請大家食飯啦嚇。刮這裡哈，中獎號碼，中獎上面都刮掉，上面就全部刮掉。金磚這裡。哦，那最多他會中多少錢呢100萬。46哈，然後就全部上面全部刮掉。對。好，那我刮掉再說吧。就是這裡要全部刮掉。是的。OK，就閉着眼刮就行了。對，刮完然後就找號碼就行。就如果有號碼是一樣的。它後面對應的獎金寫多少錢就中多少錢。哦。你看它有嗎？有20，有10塊，有100，有200。嗱，個玩法係咁嘅，呢個 number 如果係撞正，譬如話假設係呢個先啊，中咗啦，咁咧我呢度寫住20蚊，咁你20蚊係你噶啦。譬如話呢一度咁，假如呢個 number 啊，你翻我呢度咧就係話呢度好多個零啊，我都數唔到啦嚇，100萬係啦。咁啊嗱，46嘅47好近啦，下邊仲有一層，唔知係邊咧？我繼續刮咗一輪啦，剩低最後一個，暫時咧都未中嘅嚇。咁啊睇下呢個中唔中咧？中唔到咧就10蚊做愛心股啦嚇，咁梗係唔中，好正常啊，好正常啊嚇。原來係咁玩嘅，以前我都唔知啊。今次試試係啊嚇，不過咧呢啲咧千祈唔好引到我老婆玩，我老婆係好難引，佢一係唔玩，一玩咧佢一張唔夠，佢係點咧？佢買完一張又唔中，再買一張又唔中啊！再買一張咁就永遠都停唔到啦！佢好癲。至於我咧就係節制啲嘅，即係盤住輸嘅心態。我係一個咩人咧？我係一個叫做積極嘅悲觀主義者。我認為一定係唔中，冇可能中啊！點會中咧？點可能中咧？一定唔會係我，我就係咁嘅人嚟。但係我都係會玩嘅，咁就所以咧就會好有節制咯嚇。好，我哋繼續掛住刮彩票過咗添嚇，應該喺前邊嗰個 Jordan 嗰度轉過去嘅。我哋去惠福東路揾嘢食啊嘛，係嘛？好，再講下路面狀況啦嚇。哇！你睇下右邊呢啲鋪頭咧，平時究竟佢係執咗笠定係點咧嚇？定係疫情咧嚇？冇開嚇。左邊我又見唔到有開，轉過去大佛寺嗰邊睇睇咩環境。好，咁啊繼續往前行啊！呢度有一紮鋪頭，平時都係逼爆噶啦啊！大佛寺反而大佛寺門口咧 OK 多人坐，比我想象中多。咁啊有啲人咧係真係買咗嘢食就坐喺呢度食㗎。我都話唔定都係買咗咧喺呢度食㗎。嗰啲到時再講啦嚇。咁我仲記得有一集我係喺大年初一嚟呢度拍嘅，當時咧超級同埋超級多人。咁到而家咧就變成咁樣，而且通常咧喺廣州啊，如果係有得行花街嘅咧，通常都係呢條路啊嘛，係嘛？最鬼熱鬧，水泄不通。
我記得啱啱過去嗰個大年初一咧，我啱先講嗰條片咧，都多人嘅，佢輕輕擺咗少少花喺度。咁至於你話有冇平時行花街嗰種氛圍，咁梗係冇噶啦，起碼都保留住 keep 住啊。係，唔知今年有冇花街行咧？9成半冇。謝謝。嗱，既然講得話做遊客啦，咁又試下啲遊客嘢啊。嗱，我唔想用呢個字啊。我始終都係廣州人，我知道有邊啲嘢係食得過，有邊啲嘢食唔過。但係不過即便如此都好啦。佢有佢嘅優勢嘅，大家估下幾錢？估下。佢嘅優勢，呢個就係佢優勢，就係2蚊雞嘅，只要2蚊雞啊，係啊。以前麥當勞雪糕幾錢啦？啱出嗰陣，我見過好似個半啊，依家唔得，依家好似要6蚊，我唔記得咗，好誇張嘅。咁啊，但係劣勢就當然啦，我老婆講過，佢話冇牛奶咁，梗係啦，2蚊你仲想有牛奶？有奶味嘅，夠濃嘅，對得起2蚊呢個價錢嘅。不過如果你話想食到好似啱先食唔到嗰個咁咧，你諗你都唔好諗噶啦啊！人哋不如送俾你好過，係好正常噶。今集就做遊客啦，而且大家再睇下呢個位置係咪溶得特別快啊？通常咧，如果麥當當嗰啲軟雪糕咧，就算 KFC 都係啦嚇，佢冇溶得咁快㗎嚇。所以咧，各位觀眾，如果你第日翻到嚟國內咧，你係可以睇睇我呢一集遊客究竟要揀啲咩食，唔係話遊客啲嘢唔好啊，唔係話佢呢啲唔好。大熱天時，你仲走去食個38蚊雪糕，哇！好似有時又頂唔順喎，係嘛？隔離有 KFC 關晒門啦。呢個咧有咩好處咧？嗱，已經溶緊啦，係嘛？呢個就係佢特點啦嚇，就係平。咁溶啦，對得起呢個價錢咯，我快啲食啦嚇。不過咧，佢真係對得起2蚊雞呢個價錢嘅，大佬。佢下邊咧嚟到呢個位置咧，都仲係雪糕嚟嘅，好足料啊！嚟啊，全部都係。我哋又嚟到惠福東路啊！既然講得做遊客啊，食遊客嘢，我哋一貫徹到底。前邊華輝拉醬咧，我哋都唔試，我哋試下呢個佢。唐豐牛肉餅蘇小滿買5送1，咁我就唔買啦，我買一件牛肉餅試試，又睇下咩味啊，同大家試下啦。哇，咁快又買咗個餅啦嚇！招牌牛肉餅啊，大家又估下幾錢啊？嗱，我係未食嘅，我相信價錢亦都係佢嘅優勢。咁啊，裏邊應該係有牛肉，但係有幾多咧唔知，因為我睇過有啲博主咧。佢哋話：哇！食嗰啲牛肉餅好好食，爆汁，爆到咧成手都寫晒又成咁樣嘅，又睇下會唔會啦，又試下有幾遊客先啊！嗱，第一啖咬落去咧，大家應該聽到啲聲啊，佢嘅外表係好脆嘅，佢唔係現場即刻做嘅，我俾完錢即刻就有餅俾我㗎啦。嗱，我淨係咬咗一啖啫，咁啊第二啖咧，我已經掂到啲牛肉㗎啦，睇上去好似好乾咁。食落去咧有牛肉嗰種騷味嘅，到呢一個 moment 為止都仲覺得幾好。咁我知道咧，嗱我唔係講呢間嚇，我知道咧有啲賣呢種牛肉餅嘅咧，佢哋係會現場做嘅。咁我會中意現場做嗰種嘅。你先唔好講佢裏邊用啲料啊各種先，最起碼現場做新鮮啲啊嘛。我證實唔到呢間係咪啊，不過睇見佢哋咧鋪頭裏邊都 OK 大嘅，但係如果有埋葱啊更好啊。溫度係夠熱嘅，同埋仲有少少辣嘴添。但係食到呢個階段為止咧，都未有爆汁嘅感覺。佢裏邊應該放咗少少洋葱吧。食到呢度為止，我覺得都對得起呢個價錢啦。9蚊唔算太貴，始終都有咁多牛肉啊嘛，係咪？至於你話如果我唔係用遊客嘅身份嚟試咧，我諗就真係未必啦嚇。老實講，我寧願去食華輝拉腸嘅嘢。但係如果你係遊客咁啊，我成日都食拉腸啊，我或者我嚟旅遊幾日，我食咗5日拉腸，我唔想再食拉腸啊，大佬咁。你係可以試試嘅，應該消費差唔多。華輝拉腸應該會貴啲啲咁啫，啲啲咁啫。而且咧，仲有一個大問題就係嚟到依家咧冇得堂食啊嘛，係咪？咁我只能喺街邊攞住行嘅啫。第二，如果去到冇疫情嘅時候咧，華輝拉腸你係等唔到位嘅。大家可以睇翻我以前嗰啲片啦嚇。
全部坐滿人，你點等啊？我到凄涼都不得之了。整件呢啲餅其實都 OK 嘅，而且你淨係需要9蚊雞嘅啫。咁接落嚟，我又做埋啲平時啊作為一個美食博主啊，唔知唔算美食博主啊，唔會做嘢就係買杯凍檸茶飲啊。文通冰室咧，試試好唔好飲啊？凍檸茶。好，咁嗰個牛肉餅啊食完啦。食到最後咧都係冇爆汁嘅情況出現嘅嚇，但係牛肉味真係好濃嘅。9蚊雞對得嘅價錢咧，最大嘅優勢係佢個餅皮啊外邊嗰度，哇真係好鬼脆，脆到咧你食到後段咧仲不停喺度跌出嚟碎。佢唔似話嗰啲我哋食蛋撻嗰種嘅，佢就唔係嗰種嘅，佢係長嗰種皮啊。咁啊至於係咩酥皮咧，咁我就梗係唔識啦，一睇我樣就知啊。接落嚟我買咗杯凍檸茶啦嚇，呢個大家估下幾錢？18蚊，係啊。佢哋仲有另外一個版本嘅，咁係叫做小紅凍檸茶，好似叫做咪加多蚊嚇。咁啊，我以前未飲過佢哋嘅凍檸茶嘅。咁啊，冰係碎冰啦嚇，大家睇下，檸檬睇怕都冇穿檸噶啦嚇，檸檬睇怕都冇，不過夠味嘅。咁啊，同埋啲茶夠澀咯，OK 嘅都你話對唔對得起18蚊呢個價錢就見仁見智啦嚇，OK 啦，份量夠，我覺得係份量 OK 夠。好，咁啊一路飲住奶茶，我哋一路行啦，睇下仲有啲咩好嘢食啊！呢啲我就一般啲。我記得前邊好似仲有個食牛雜，好似唔錯嘅。不過咧嗱，呢啲咧其實我原先都想試嘅，或者咁講啊，換咗喺以前咧。佢有開放堂食嘅時候咧，呢間我係最想試嘅嚇，不過老婆肯定唔嚟嘅。咁到依家咧，梗係冇埋啦嚇。咁啊，隔離仲有一個韓國烤肉都係唔錯嘅。咁啊，再嚟前少少咧，仲有個銀記獎品添，不過冇開嚇。咁至於呢邊呢個咧，亦都係冇開門係甜品檔，不過我飲緊呢個就呢個冇乜必要啦。再嚟仲有呢一款咧，我強烈唔見大家食嘅，就叫脆皮五花肉嘅。唔好啦，總之就唔好啦，係我唔識講，我食過一次咁大把，總之就唔好啦，係。好，咁啊繼續行，應該都差唔多夠飽㗎啦。臭豆腐真係唔試啊！暫時為止咧，我哋食咗幾樣嘢，4樣嘢係嘛？唔講價錢，唔講性價比啦。如果淨係講最好味咧，真係呢個嘅，真係呢個嘅。至於你話最有驚喜咧，可能係嗰個牛肉餅。咁啊，但係如果作為廣府人、廣東人嘅你咧，你翻到嚟廣州嚟旅遊，啱先嗰幾樣嘢，你有咩值得去試啊？牛肉餅係啦，應該都算吧。買啦嚇，呢個都係極力推薦嘅，我唔買啦。以前咧公司未搬嘅時候啊，仲喺珠江新城嗰陣咧，經常買，成日星期5晚就會買一包帶翻屋企嘅，慢慢食嘅。我最中意佢哋嘅提子酥啦、江酥餅啦、合桃酥都係好，價錢唔平，但係超級好食，超級好食。不過今日唔買啦嚇。好咁啊，北京路行得七七八八啦，我都胃容量有限，食得都七七八八啦嚇。慢慢飲住凍檸茶，我哋向廣惠路嗰個方向行過去，行一下我細個曾經住嘅地方，我都想睇下，究竟邊度封控咗咧？過去睇睇再講，有冇啲我以前嗰啲同學住嗰啲地方俾人封控咧？啱先一路過嚟嘅時候咧，我選擇題材，因為大題目肯定係北京路周邊嘅啦。咁究竟係我係拍攝遊客嘅嘢啊，呢個還是係食翻啲老字號咧？我當時係有諗過嘅。咁啊如果我要揀翻啲傳統嘅味道嘅話，其實有幾間可以選擇嘅，佢哋都係有開門，不過擺張凳喺門口俾你食嗰種。喺御武街門口咧有2檔食牛腩豬腸粉啊，唔錯嘅，真係唔錯。一路我都未有機會試，我知道佢哋係好得嗰啲嘢。咁啊啱先有諗過，但係我又諗深一層，喂，既然而家疫情期間，不如又試下做下遊客睇下點樣樣啦，係嘛？試下我以前好似有諗過想試，一睇就知係遊客嘢嗰啲咧，又一路都唔會試嘅嚇。非疫情期間唔會試嘅嘢，咪試試佢啊！又當如係幫大家排下雷啊，幫自己排下雷啊！咁眾所周知啦，我喺影片好少會講人哋呢個冇啊難食啊咩冇好少嘅。
咁大家如果睇到呢度，應該聽得明我啱先講嗰幾樣嘢食係有啲咩缺點，咁啊當然亦都係會有佢嘅優點嘅嚇，咁啊大家應該聽得明啦。我最中意呢個真嘅。嗱，既然講得佢好咧，我又試下雞蛋挑骨頭啊嚇！我知道咧香港啊有啲做凍檸茶做得好好嗰啲茶餐廳咧，佢係連檸檬不單止穿檸添啊，仲會冇核嘅。佢呢度就有核咯。老實講，呢個真係雞蛋挑骨頭嚟嘅啫嚇。喺廣州咧都算係咁噶啦嚇，可能我飲得好嘢少啊。好咁啊，經過不遠咧，我哋就喺昌興街呢度入去。唔知大家知唔知昌興街有咩歷史？點得名嚟嘅咧？佢哋係由兩個兄弟個名得嚟㗎嚇，阿昌同阿興啊，哎呀都要掃碼喎。好在我有入咗嚟啦嚇。右手邊咧就係新大新啦，咁啊左邊咧就好多整錶嘅地方啦，同埋呢個我記得都係好出名嘅呢個餐廳啊。我唔記得有冇記錯啊。咁然之後呢度又繼續整錶㗎啦，呢度附近係好多整錶㗎。咁如果往時嘅話咧，唔係因為疫情，喺呢度係可以穿翻出去北京路近財廳嗰個位置嘅。咁等我再行下先啊嚇！細個就成日行啦，真係呢個區域咧，屬於係叫做24小時核酸陰性報告先至可以進入嘅。廣大二巷喺邊咧？我又冇乜印象喎。應該行到去財廳往左轉就係㗎啦。因為轉左就廣大路啦嘛，可能係差唔多去到廣大路食雞嗰度吧。昌興街咧又不得不提呢一間總是清源啊嚇！我記得佢以前嘅位置應該係喺越秀區兒童醫院對面嗰度有條巷仔咁樣行入去嘅，就喺門口擺個洗手池隔離擺個檔做嘅啫，一路做到依家嚟啦。而且咧價錢一啲都唔貴啊，最平啊蛋水粽4個半，咁啊最貴瑤柱雙黃鹹肉粽啊13蚊咋，係啊現場蒸好現場拆開俾你食㗎。咁我哋喺呢個出口出翻嚟啦嚇，就翻到嚟財廳門口喺呢度往左轉。往左轉就差唔多到啦，應該有咁快就廣大路啦。咁咧對面係郵局，我見到郵局就已經封控咗。郵局門口嗰度咧係有個人喺度守住個門口嘅，但係我記得封控嗰條路名又唔係呢度嘅。唔好理佢啦，行下先啦。呢度啊唔好蕩失我嘅。咁啊至於左邊咧就係市場啊，廣大路市場啊嚇，廣大肉菜市場而家全部裝修過㗎啦嚇，已經舊年嘅時候拆過啦，而家變成咁樣樣。咁我諗應該封控就係應該係呢度啦，因為咧嗱，你睇對面嗰個靚女啊，佢係守住嘅，佢唔係俾人入嘅，佢完全就係守住嘅，係嘛？咁啊郵局咧，直情係郵局俾人封控咗啦，咁咯嚇。好啦，今日呢集影片沉沉又講咗一集啦，咁好啦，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